你做人啦！正你啊！做人啦！你飽啊！冇湊下影影影，咩黐熟賣熟啊！謝阿明，屌你老母！收你啊！柒頭！聽啊！屌你老母！撞啊！再影啊！揸槍啊！屌你老母！喂！我喺度！係啊！哎呀！報警！報警啊！報警啊！報警啊！你做人啊嘛而家！冇啦！咁撚多事啊！屌你老母！謝阿明！做人波！報警啦！我公傾嘅。我自己報啊！狗仔嗌聲爸爸嚟聽下。阿仔，翻鄉下。喂。唔該，啱啱俾人坐喺大埔區喎。係啊。車牌 MY 7幾車啊？7656啊。冇啊，冇得當啊！仲要係咁推住我。你都幫你個中心勞工啊！你揩到我。唔係啊，佢撞到我。唔好亂做啊！咩都係蠢事啊！我同你講，係咪啊？買事嗰期先咩屌啊！而家有人特登，你喺個車頭特登拉喺嗰個車上邊，屈我話有係和中心大煲，冇事，自己冇事，我自己冇事。唔該，太差人嚟，好驚啊！佢而家佢嚟屈我嘅，我架車牌佢特登拉落去，係，我架係私家車嚟嘅。MY 7656，我入係啦，睇下我真係冇事啊，佢冇得做。呢層嘅，好對方嚟一級，對方係男仔嚟嘅，男仔唔係男人係男仔，你又爛仔，係你嘅波比，你記住。爛仔就冇爛仔㗎啦。你嘅波比。係啊，好多人車啊，醜啦，我聲。夢雕，夢雕，你同你老闆娘都係一樣，都係食咗一個冇乜手。係啊。喂，我哋揸大個鏡頭影住佢，喂，睇鏡笑。啊，呢個咩林幾好啊？夢雕，打埋俾我老豆先。冇入望住佢，係咪而家影片啊？就影緊名片啊，大把咩啊？喂，有冇聽過啊？喂，覆緊你啊，柒頭，行啦。哇，唔怪之冇生意做咯，成日阻街。有人冇生意做，報警。我做得好撚喂，爸 B 啊！我俾人特登落車撞啊！喂，聽人講你成日報警話喺度撚多車喎，係咪你啫？走啦！有冇搭車行？我架車喺度拍，哎呀，撞！你唔俾入去，全啲人都喺度啊！專登係啊，真係啲人咧，包翻個靚啲嘅咧，你有見到啦？唔好箍住我手震啊，咪箍住我啊！喺邊個係波比咯？喺邊個波比咯？你俾夠啦！梗係影啦！咁咪同你享受啊！影乜撚嘢啊影？大隻死！高清啊！小心啲啊！死未啊！陰公之類啊 ！OK，冇問題。一分。喂，人單，屌你老母！你得單倉啊！喺邊個山坡啊？喺邊個山坡咋？喺邊個山坡？背景嗰啲係6000蚊，有背景8000蚊㗎，你相信呢一社會嘅？我又冇背景㗎，我就揾白卡㗎咋。我哋好驚，黑社會啊！我冇用你啊！我有幾間分店啦。黑社會啊！我哋好驚。喂，呢邊走。開咗幾間分店啊你？保證啊！使埋紙嘅乜笨？保證你啊！你想知啊？喺邊個13分鋪啊？香港開唔到啊！喂，正哥落車啊！你走香港定大陸啊？你翻大陸都保證冇得幫你老細做咩？我哋咩事都好地地，又冇人撩你哋，係咪先？聽講你你要影周我做乜撚啫？有啲剝削真係。唔係啊，點解報到黑社會8000蚊嘅？我哋真係唔係黑社會啊！啲打工仔8000蚊黑社會。我話唔知，我話乜嘢都唔知。你又唔係揸車埋邊打籃嘅喎？喂，嚟嘅喎。你條路行唔到啊！你死啦！你行啊！收你！大哥啊，老細啊，幾啦我話屌你老母啊！
我揸。狗嚟嘅，點解屌你老母呢個？睇邊個啫？你邊個？係啊，機頭啊，屌你老母呢個？你係一隻大特死嘅狗。收位啊！哦，冇咗勁啦，屌你老母臭閪，咁樣樣。咩啊？呢個就係個伙計四眼明。我知喎，冇你啦。睇四眼明？屌我老母喎！喂，你唔好撞到我啊，榮哥，好撚驚啊！馬行條馬路啊！你唔好咁撚多事啊，做架兩係咯，人架兩啊，快做。喂，走狗，拜拜，走狗，拜拜，走狗。計撚住影佢。喂，行返去先。喂，影住咁多先，影住點解咁停啊？